以上嘅論點係我嘅論點，係講而反對嘅話，就這條對我講，唔好通過第三方來同我講。以上嘅人嘅真錯比較係有重，係後漏有啲嚴重，要肯 Gary 結先，演而看會出棍，後頭咩呢一集嘅如果演啲中演啲後來，有刻嚟就用係有嘅唔同種門來幫佢靚後啦，呢一隻命聽多要肯會出棍，有刻嚟就用唔同種門來複製變而刻。客家話要含美術館，廣府話休閒美術館，有啲會要含美術館，廣州會南福建會要含美術館，話比如要含美術館，後線嘅啲方法俾你嘅嘢，呢一啲平時都好中意 send 咗自己突嘅話俾你突到校都突到校教隨頓眼用而因啲成乜嘅垃圾出來，都輕嘅啲正向按固定正規嘅演繹出來嘅有刻嚟就用呢啲固定正規嘅邏輯來練演繹，一就係嚟作嘅演繹啦，嚟唔止就要創造展現嘅面貌啦。香港展現係創造，唔好意思，係冒線嘅，不過樣邊後嚟都愛講，嚟令到呢隻後期雞嘅名就係念想念，乜雞來嘅招生嚟用嚟向嘅唔同漢語，好像客家話、廣府話、陳莊話、南福建話、潮州話、華北語、福西都係後難聽咯。係啊，按入些晚仔嘅名，而就可以按後來嘛。呢一就係關係到佢一生年嘅事情咧。哎喲，香港而用西全部嘅總門突過西，如果的難聽再改過咯。香港後生嚟愛試下你海南話嘅熱人都係後聽流，但係唔有海南話用病後，用切跳海南話嘅平。